Aga 做市商係點樣賺錢㗎？聽落好專業，其實一點都唔複雜。我用最簡單嘅講法同你講佢個邏輯，就好似你身邊好多做生意嘅模式咁。第一種，賺價差錢，好似你喺夜市買飲品，批發價2蚊，買3蚊，一支賺1蚊。Aga 嘅 AI 系統都係咁運作。黃金市場上有人出價2400買，2401買，系統就掛單買2400，買2401，兩邊一成交就淨賺$1。聽落唔多，但 AI 系統一日可以做幾萬單，1蚊1蚊咁累積，最後就係穩定又持續嘅利潤。舉例說明，就好似超級市場，每件貨賺少少，但靠量大，日日都有現金流。Aga 做市商個邏輯就係薄利多銷，自動成交。第二種，賺波動錢，一般人驚市場波動，但做市商就最中意波動。點解？因為波動等於機會。例如黃金由2400升到2410，AI 提早判斷走勢，低買高買賺10蚊。如果反過來跌到2390，系統會做對沖或者反向套利，照樣賺錢。舉例說明，就好似的士司機落雨天唔怕出車，因為人多打車，反而賺得更多。Aga 都係咁，市場越波動，佢越忙，越賺錢。再舉個例子，就好似交易所個莊家，唔理玩家輸贏，只要有交易就有手續費。Aga 就係做市場個莊，靠交易流動賺穩定收入。第三種，賺平台獎勵錢。Aga 唔止自己交易，仲幫交易所提供流動性，即係話幫市場變得更活躍，交易量越大，平台就會分獎勵俾Aga。舉例說明，好似你幫朋友睇檔口，你買得多，朋友自然會分你提成。Aga 幫券商、交易所做事，都有平台獎金入賬。第四種，賺時間同效率錢。Aga 嘅 AI 系統24小時運作，唔會瞓覺，同時監控黃金、比特幣、指數，幾毫秒就可以落單、撮合、平倉。舉例說明，好似你開咗間無人商店，機器自動識別顧客，自動收錢，自動入賬，你第二朝睇報表就知今日賺幾多。Aga 嘅 AI 系統就係嗰部自動賺錢機。第五種，賺風控手出來嘅錢。真正賺錢嘅人唔係賺最多，而係輸最少。Aga 嘅 AI 有風險控制，當市場波動太大，會自動減倉、對沖、避險。舉例說明，好似開餐廳遇颱風，你會少備料，唔開咁多台，避風險，等天氣好咗再出擊。Aga 都係咁，喺穩健風控下複利，利潤更持久。總結一句，Aga 做市商靠3大方向賺錢：賺價差、賺波動、賺獎勵，再加上AI自動化同風險控制，令收益更聰明、更穩定、更長遠。佢唔賭行情，唔靠運氣，靠系統，靠算法，靠複利。當人哋驚市場波動，Aga 就係入面提煉價值。當人哋仲等機會， AI 已經幫你賺錢。呢個就係Aga 做市商真正嘅力量，喺每一次市場波動入面創造盈利。